各位鄉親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楊永傑，我已經報咗名參加今年立法會九龍中嘅選舉。首先，衷心感謝各位潮籍嘅鄉親一直以嚟咧對我工作嘅支持。今次選舉非常之激烈，懇請各位過去一直支持我楊永傑嘅朋友咧，一定喺12月7號一定要出嚟投票，撐我競逐連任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鄧慶堯。過去我們嘅積極支持鄉團嘅活動，熱心服務地區，表現有目共睹，值得大家信賴及支持。我鄧慶堯創立支持鄉民嘅，請大家12月7號踴躍投票，創立支持愛拼搏有實績嘅鄉民嘅，很拼搏有實績。